入 Year Three 啊，定係入其他要入 Year One 啦。咁同埋咧，如果佢想轉做 social work 讀，咁係咪有冇出路可以升嘅？非常之好嘅問題。咁off the bat 咧，我哋上年2025年咧就有大約88%係我哋嘅學生畢業生係升到去大學啦，而71%咧就係升到入去八大嘅香港八大嘅。咁通常大部分嘅學生咧都會係year 讀完咗我哋副學士嗰2年先至係會升去大學嘅。咁都有，但係比較少啲嘅學生就會係 Year One 完成咗呢度 Year One 嘅 studies 就可以升到上去大學嗱。咁仲有咧頭先你問咗係升上去社工，為咗 social work 嘅 program 咧，即係通常我哋嘅學生 social work 都係一個我哋比較受歡迎嘅一個 choice 啦，俾我哋好多嘅學生想升翻上去大學嘅社工嘅課程嗱。咁但係咧就呢個係比較 competitive 嘅嗱，比較多人都想爭入呢啲位啦。咁係有嘅，不過個數字可能會係嗯可能係5至10%嗱。咁我哋其實通常咧都會建議學生其實係會如果個目標係想做個註冊嘅社工，可能係會 aim for 入一個社工嘅master degree 係啦。咁我哋通常會點樣 recommend 學生咧？就係會首先喺呢度Hong Kong U Space 個博士讀咗2年之後咧，就apply for 一個 senior year entry 嘅大學 program，即係入 Year Three 嗰度嗱。咁sorry，頭先你另外一條問題就係通常啲學生係報翻入去大學嘅 Year One 或者大學嘅 Year Three，我哋通常係建議學生報翻入去大學嘅 Year Three entry，即係有啲大學叫做 senior year entry，咁就直接入咗大學嘅Year Three 嗰度就讀2年，咁跟住就有一個 bachelor degree 咁樣畢業咯。咁我都想再強調一點，我哋個課程咧，社會科學嘅副學士課程咧，其實唔係一個社工學嘅相關嘅，即係當然我哋同學可以畢業之後完成咗之後咧，咁有機會咧可能會俾大學嘅社會工作學系咧去取錄嘅，但係咧始終我哋嘅定位唔係一個社會工作嘅副學士課程，咁所以咧就算同學如果有機會入讀社工學士課程咧，其實都會係由1年級讀起，而唔係由高年級嘅。反而如果係其他社會科學嘅學科，包括可能心理學啊、社會學啊，或者係社會福利與社會行政學啊，呢啲學科有機會就會升讀大學嘅第3年同第4年嘅。咁就希望都同學留意，所以我哋一般唔會建議同學咧去選讀，即係如果入讀我哋嘅課程嘅時候咧，我哋唔會建議佢哋係會報社工。當然佢哋可以試，但係始終我哋嘅定位係一個社會科學嘅學士學位課程。係啦，咁我哋會都係建議做同學先完成2年嘅副學士，再去選擇社工相關嘅一啲社會科學嘅學士學位，去讀第3年同第4年，咁再另外再去拎到呢個社會工作嘅工作者嘅資格，咁就係讀嗰個碩士課程。有冇其他同學或者家長想問問題？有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啊。係啊，問啦，可以啊，係啊。想問翻咧嗰個associate arts 嘅 media and culture 嗰個學科啦，入邊咧好似都有幾個 subject 要讀，咁我都想問翻咧嗰啲，即係譬如 year one and year two 啦，咁佢啲 subject 係點樣分佈啦，同埋即係如果要去升去大學嘅時候，係咪一定要讀晒2年先至會升個大學咧？有冇機會讀完1年你都可以升咧？咁就有呢兩個問題嘅。不如咁，我先簡單就講一講我哋通常大學點樣升讀，然後阿 Jarvis 再補充翻 AMCCS 讀啲咩啦。咁
嗱，我哋嘅同學如果要報讀大學咧，其實有2個時間去報讀嘅。咁通常咧，佢哋如果啱啱入嚟嘅時候咧，第一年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可以開始報大學㗎啦。但留意嘅係咧，佢哋報大學嘅時候咧，其實只能報讀大學嘅第一年。咁相當於佢哋其實就係讀副學士嗰一年咧，就係等於佢哋就好似喺中學復讀咗一年嘅 repeat 咗一年嘅。咁另外一個途徑咧，就係我哋會係完成咗2年副學士嘅時候，喺佢第二年讀副學士第2年嘅時候咧，佢可以申請報讀大學，然後報讀大學嘅時候，咁有機會咧，按住佢嘅副學士嘅成績啦，咁去申請呢個高年級嘅銜接學位，咁相當於就其實等於讀完2年副學士之後，佢就有機會入讀大學嘅第3年同第4年，咁做我哋所謂2+2 2年嘅ASO加2年嘅大學嘅 degree， 咁你完成咗4年之後就可以同你 JUPAS 可能有啲同學可能成功通過 JUPAS 直接入到大學嗰啲同學咧，係同一時間同一年去畢業嘅，咁一般係通過呢個2個途徑啦。咁我哋大部分嘅同學都係喺第2年嘅時候收到高年級嘅銜接學位離開我哋學校嘅。咁因為始終一年級嘅學位個競爭會相對嚟比較激烈嘅，因為我哋嘅副學士嘅同學唔單止同我哋嘅即係副學士同學之間嘅競爭，亦都需要同其他學歷嘅同學咧去爭奪呢一個非聯招嘅學位，所以咧第一年走嘅可能個要求都會比較高嘅，因為始終你只係得一個1年嘅學歷，去一個學期嘅學歷俾大學參考，咁大學都會睇翻同學嘅 DSE 嘅成績去做參考，所以我哋大部分嘅同學都係第2年走嘅，咁可能 Jarvis 再補充翻個問題嘅第2部分，關於 MCCS 嗰部分。好，唔該晒 Kenneth，咁亦都好多謝呢位家長嘅提問啦。咁其實咧，啱啱我就喺個 chat box，即係喺我哋嘅留言區嗰度咧，咁我就將我哋嗰個 program leaflet，即係我哋嘅課程單張嘅部分咧，咁就嗰個連結咧就擺咗喺嗰度。咁其實咧，我哋好鼓勵咧，所有報咗我哋 MCCS，即係媒體文化及創意文學副學士嘅家長同埋同學咧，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咧去睇一睇翻我哋呢個嘅課程單張嘅，因為裏邊會提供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即係例如我哋最重要嘅一點就可能話，我哋啲同學讀完2年之後，咁基本上可以去銜接一啲乜嘢嘅課程。咁好簡單嚟講咧，其實主要我哋嘅同學會銜接翻文學院嘅課程啦、社會科學院嘅課程，同埋大部分嘅同學都會銜接翻媒體及創意，即係我哋叫 Media and Communication 嘅課程。無論係一啲傳播學啦、新聞學啦，或者創意媒體啦、電影啦，或者譬如視覺文化嘅科目。咁究竟我哋呢2年嘅課程咧，係會讀啲乜嘢嘢咧？咁其實都可以喺呢份 program leaflet，就好似我啱啱同大家分享咗我嘅屏幕呢一度可以睇到嘅。咁其實喺我哋嘅課程入邊咧，第1年咁基本上咧，我哋就係幫同學打好個底先嘅，即係話我哋會讀翻一啲文化研究同埋媒體研究嘅科目。咁就希望同學，因為好多同學中學都冇接觸過相關嘅科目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希望喺 Year 1嘅時候，第1年嘅時候，就令到啲同學對於文化研究一啲基本嘅概念有咗嘅認識，亦都對於唔同嘅媒體有一個基本嘅概念。然之後喺 Year 1嘅Year 1嘅第2個學期，即係話喺明年嘅3至4月左右，咁我哋就會叫同學揀你第2年課程嘅專修科目。咁我哋一共提供咗4個專修，即係我哋叫4個 major 俾同學揀嘅。咁同學可以因應自己嘅個人能力啦，同埋興趣啦，同埋升學需要，喺呢4個專修裏邊，4個 major 入邊揀你其中一個。咁其中呢4個嘅選擇咧，就會係 Advertising and Communication， 即係廣告及傳播啦。咁第2個就係創意媒體及呢個嘅產業，即係 Creative Media and Industry。第3個就係媒體及文化研究，即係讀翻一啲相對地比較接近公共人文學，或者譬如比較一啲叫做理論少少嘅科目。咁最後一個就係 Cultural Development in Public Arena Theme， 咁就係呢一個關於呢個嘅文化行政啦，同埋呢個嘅博物館學嘅科目。咁同學其實係可以因應翻自己最感興趣嘅範疇，喺 Year 1第1年嘅下學期嘅時候咧去揀嘅。咁呢個專修其實主要係會影響到同學喺第2年嘅時候讀邊3個科目嘅。
因為你揀咗唔同嘅專修，揀咗唔同嘅 major，就會決定咗你讀唔同嘅3科喺你 Year 2嘅時候。咁呢個就係主要嚟講我哋嗰個嘅課程設計嚟嘅。咁我都會可以補充翻頭先 Kenneth 所講啦，就住我哋個課程嚟講咧，大部分我哋嘅同學咧銜接翻上大學嘅時候咧，都會係讀完2年，再去銜接翻大學嘅第3年嘅。咁呢個原因就係因為政府好多嘅資助學位，即係一啲我哋嘅 senior entry places，其實都係喺大學嘅第3年嗰度。咁所以如果有同學係有興趣係想讀創意媒體啊，或者譬如新聞及傳播嘅話咧，大部分嗰啲嘅銜接學位咧，其實都喺第3年嗰度嘅。咁所以形成咗一個我哋叫幾普遍嘅現象，就係話通常我啲同學都係會讀完2年之後，跟住就去到第3年嘅時候，就會有多少少嘅選擇啦。咁呢個就係主要嚟講我哋個課程嘅特點嚟嘅。OK，另外有家長或者同學問啦，咁 Social Sciences 有相關嘅海內外交流活動，係咪主要由 Year 2展開？Year 1有冇機會？咁其實咧，我哋 division 啦，咁我哋同學一啲內地同埋海外嘅大學都有相關嘅合作啦。咁通常我哋會係幾時會俾啲同學去參與呢啲海內外嘅交流活動咧？主要係喺 Year 1完成咗第1年嘅課程嘅時候咧，我哋會喺暑假嘅時候咧，係會邀請同學咧去參與呢啲海內外嘅活動啦。包括啲乜嘢咧？譬如我哋6月嘅時候啦，我哋 Social Sciences 嘅 program 咧，其實係會有同雲南大學合作。咁我哋會對社工有興趣嘅同學咧，咁我哋會安排佢哋去雲南大學社會工作嘅一啲教授啦。咁佢哋就會安排喺內地做一個實習嘅。咁唔單止去了解內地嘅社會發展情況啦，亦都會培訓同學佢嘅一啲社工相關嘅技能嘅。咁令到佢可以報讀大學嘅時候咧，有更加好嘅一個資歷啦，同埋亦都可以同大學嘅老師去講翻，我喺我呢啲活動嘅時候，學到啲乜嘢嘅。咁另外咧 ，Geography 嘅 program 咧，我哋亦都同 Oxford University 啦，英國嘅牛津大學咧，合辦咗一個我哋會派學生咧喺暑假嘅時候咧，去牛津大學咧，去一啲地理學老師咧會有相關嘅講解嘅。咁嚟緊咧，今年咧，我哋亦都喺我哋將會同華南理工大學合作啦，咁就喺廣州咧會有又會有一個實習活動俾我哋嘅 Social Sciences 嘅同學嘅。咁呢一啲都係我哋而家暫時有嘅海內外嘅交流活動啦。咁仲有冇其他家長有問題？好似頭先有位同學係問緊 City Marketing CityU 嘅 marketing，咁阿輝會可能幫手解答。係啊，應該我喺個 chat box 度答咗啦，咁唔緊要，而家再喺呢度再答翻佢嘅問題啦，再詳細少少講。咁其實咧我哋嘅學生咧，除咗係睇真啲啊，有冇聽到？喂，而家有冇好啲？有冇啲 testing？ 我試一試先喎。testing。OK。好啦，我再詳細少少回答啦。咁其實咧，我哋嘅同學咧，以往除咗升讀一啲傳理系相關嘅學科啦，我哋叫主流學科，例如中大嘅傳理系新聞及傳理啦，浸會嘅 PRA 啦，即係公關及廣告啦，同埋城大嘅 TVB 同埋媒體與傳播之外咧，其實咧完全視乎同學嘅興趣，想識讀咩學科。咁所以除咗啲主流嘅傳理系學科之外咧，我哋有同學亦都係入讀工商管理相關學科，包括例如有中大嘅 BBA 啦，即係 Business Administration 啦，城大同埋呢一個 Poly 嘅 Marketing 嘅市場營銷。咁所以咧，其實咧喺我哋係亦都除咗主流嘅傳理系學科以外咧，亦都有雙科嘅升學出路嘅。咁啲完全係視乎同學嘅興趣嘅啫。咁我補充翻啦，有同學問點解傳理應用傳理副學士個升學率只係得50%？係咪因為佢升讀大學嗰個難度比較大咧？唔係嘅，因為本身個課程設計本身咧，過去咧係一個高級文憑 Higher Diploma 課程，選擇呢一個課程嘅時候，啲同學其實應該知道佢哋其實係以職業做嘢係作為導向嘅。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有一部分嘅同學咧選擇讀完兩年之後咧，就選擇出嚟做嘢㗎啦，咁就唔會報讀大學。所以佢
個升學率咧，可能相對地會比其他嘅 associate degree programs 咧係少嘅。咁但係咧，我哋今年咧將呢個課程咧轉變成為一個以升學為主嘅課程，咁亦都我哋當然啦，我哋亦都個課程本身咧係經過大學嘅教授去審查嘅。咁我所以家長其實唔需要擔心會唔會大學唔認受我哋課程，而過往亦都有一啲升學嘅個案嘅，包括唔同嘅大學嘅傳理系都會收我哋學生嘅。咁有冇家長有啲咩問題？係。唔好意思，我想補充少少啊。頭先Kenny 嗰度講多少少就係Coco 問個問題就係50%，其實正正就係一個50%，你都知道啦。其實我哋上年一路以往就係叫做公關及企業傳訊高級文憑啦。正如 Kenny 所講，其實我哋有一啲mature student，其實佢哋本身入嚟到高級文憑咧，都係冇諗住升學嘅。例如有啲學生係讀完2年高級文憑就創業嘅，或者係去繼承呢個家族生意，或者走去賣保險。咁所以其實以往呢啲學生咧，其實佢就由一開始就冇諗住升學嘅。咁亦都因為呢啲原因咧，就所以個總升學率就係50%。咁正正就係因為一樣嘢啦，你今年就改咗名啦，就係叫做應用傳理啦，就係想提升翻嗰個升學率啦。所以就係回答翻你嘅問題。咁我稍後再 check box 再回答多少少嘅。有冇其他同家長有問題？頭先好似有位家長想問嘅。OK，好似有位家長係問臨床心理學嘅升學有咩選擇同埋銜接，或者 Marco 你可能回答呢條問題。我喺嗰個 chat box 嗰度有答到，但我見到都有唔少人都係問呢條問題嘅。咁其實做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咧，喺香港咧，你係需要一個 master's degree in 臨床心理學嘅。咁呢一個 degree 係定係 as of 而家淨係 Hong Kong U 同埋Chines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即係港大同埋中大先至係有 offer 嘅，同埋係比較 competitive 嘅，係都幾難入嘅。咁如果想行呢個路線嘅話咧，首先就需要入咗一個大學嘅 Bachelor's Degree in Psychology 嗱，咁就通常學生係會入譬如中大個 Bachelor of Social Sciences in Psychology 啦，或者 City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嘅 Bachelor Degree in Psychology 先，咁跟住讀完咗個 Bachelor Degree 咧，先至再去報嗰個 Master's Degree，讀完咗嗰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嘅 Master's Degree，先至係做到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嘅喺香港。OK，有同學問或者家長問啦，如果想讀社工，會唔會應用社會科學、青年與社會服務科會比較適合？咁我想強調一點啦，其實無論我哋嘅課程啦，或者頭先呢一位家長或者同學提到嘅所謂青年與社會服務科，其實都唔係一個社會工作嘅一個副學士或者高級文憑課程。咁你問我對於社工，如果想做社工，邊一個會比較適合咧？我會強調一點咧，我哋嘅課程本身亦都有部分嘅內容咧，其實係正正係社會工作學係想要嘅一啲內容嚟嘅。譬如我哋嘅社會福利與社會行政專業咧，其實如果你出翻大學咧，其實大部分嘅社會工作學系其實都會要求同學去讀社會行政、社會政策，同埋我哋嘅社會福利與社會行政專業咧，其實有一啲社工必須要讀嘅科嘅，譬如輔導學啦、counseling 啦，同埋我哋亦都會讀老齡學嘅。點樣去同一個香港係一個高齡，好快進入一個高齡化嘅社會，其實好正需要好多嘅老人服務嘅。我哋亦都會有老人學嘅服務去提供啦，令到同學更加容易去升讀社會工作嘅學士學位嘅。同埋我仲要強調一點啦，我哋課程啦，即係可能相對於其他嘅你所提及嘅課程啦，我哋個學部咧，其實提供咗好多嘅實習機會俾同學嘅。咁即係頭先我哋講過暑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同2間嘅內地大暑假或者係寒假嘅時候啦，咁我哋同2間內地嘅大學啦，雲南大學啦，同埋我哋而家傾緊嘅同廣州
廣州嘅一個華南理工大學咧，我哋會有相關嘅社會工作嘅一啲實習機會提供俾同學嘅。除咗喺國內嘅社會工作實習機會之後咧，咁我哋亦都有好多嘅 internship 啦。咁係本地嘅 internship 咧，去提供俾同學嘅。咁阿 Marco 或者你可能再講解多少少我哋而家嘅 summer internship programs 有啲咩社會福利社會服務機構俾同學去選？我哋今年咧，我哋個 summer internship 個 program 俾我哋social sciences 嘅學生咧，都有唔少嘅唔同嘅機構嘅。譬如有我哋同明愛嗰邊 Caritas 有幾個唔同嘅 centre 合作緊啦，佢哋今年都收咗我哋唔少嘅學生嚟做 internship，特別係 for 一啲第時想做社工嘅同學。亦都有2至3間心理學或者 offer 心理輔導嘅機構同埋 NGO 咧，都係有收我哋嘅學生做 intern 嘅。嗱，所以其實我哋點解我哋會提供呢啲 internship 嘅機會咧？其實我哋因為報大學係咪報讀八大咧？有家長問到升學嘅時候係咪需要有實習經驗咧？其實應該唔一定嘅，但係通常咧報大學嘅時候咧佢會叫同學咧去提交一啲申請材料。咁佢譬如自我介紹，話俾大學嘅教授知道點解佢會適合讀呢啲課程，或者點解會報呢啲課程。我哋希望就提供呢啲實習機會啦，或者呢啲課程以外嘅教室以外嘅一啲去實習啊，或者去 field trip 啊，或者係考察咧，去令到同學咧可以去更加豐富佢嘅履歷嘅，咁令到佢哋咧更加容易報讀大學。咁唔單止 social sciences 嘅，其實MCCS 同埋Applied Communication 傳理都有相關嘅實習工機會俾同學嘅，或者可能阿輝都講多少少佢哋嘅 internship 嘅情況。我哋學科咧每一年嘅 summer time 都會盡量幫同學安排 internship 嘅 placement 嘅。咁例如我哋今年有一個本地嘅粉麵品牌啦、超齡米粉啦，或者係亦都有啲 NGO 啦、社福機構一啲相關嘅合作咁樣嘅。咁我哋每一年盡量都希望安排到同學可以去參與實習機會啦，咁幫助到同學可以增加同埋行業累積行業嘅經驗，幫助到你唔係淨係升學啦，甚至乎之後就業嘅。咁當然啦，就要經過一個面試嘅程序咁。OK，有冇家長有問題想問咧？係，我想問下社會科學副學士係可以銜接啲咩科目，同埋想問下未來可以擔任啲咩職業？我先再簡單介紹下社會我哋嘅 social sciences program 咧個特點。我哋個 program 咧其實參考咗咧香港大學社會科學學士學位課程 Bachelor of Social Sciences 嘅課程設計。我哋第一年咧其實係冇主修方向嘅，第二年嘅時候咧，因為同學咧好多時咧佢哋可能揀咗一科咧，佢哋未必自己中意嘅。咁我哋因為佢可能psychology 作為例子，心理學作為例子，其實佢哋喺佢哋中學嘅時候咧，其實未必好認識呢一科係讀啲咩嘅，或者社會學。好多時其實好多同學其實唔知道咩叫 sociology 或者 psychology。咁我哋希望俾同學一個機會咧，去先了解呢啲學科，然後去第二年嘅時候咧，去選擇自己相應嘅一啲專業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問大學會讀啲咩 program，其實好睇個同學咧，其實係讀乜嘢方向。譬如佢係社會學嘅，咁通常咧啲同學咧就會偏向係唔同嘅大學嘅社會學系啦，包括中文大學嘅社會學系啦，香港大學嘅社會科學學院社會科學學士課程嘅社會學方向啦。咁亦都有譬如 social welfare 嘅，咁可能讀啲咩系咧？可能係理工大學嘅有啲社會創意政策有關嘅一啲學士學位課程啦，或者係同有好多同學都問嘅社會工作嘅一啲學士學位課程都有嘅。咁心理學嘅同學都會報翻出大學嘅心理學系啦。
如此類推。譬如政治係會去我哋嘅國際關係會去啲咩咧？譬如包括中大嘅國際環球研究啦，又或者係中大嘅中大政政或者港大嘅政治學系都有嘅。咁仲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有沒有一些家長有問題？你好，你好，我想問係下，我 social science 係year 2，我如果想揀，譬如我想揀 sociology 係 in major 嘅，會唔會有限額㗎？嗱因為啦，因為我哋唔想令到所有同學咧集中喺某一個專業嘅，咁我哋咧其實咧由今年開始咧，因為我哋想令到同學咧都可以有機會，即係增加同學入大學嘅機會，我哋唔想啲同學咧去偏向某一個方向嘅專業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嘗試會令到嗰啲我哋係有限額嘅喺某啲專業裏邊，但係個限額咧係純粹只係令到啲同學平均分配喺我哋4個專業入邊，令到佢唔好側重可能一半同學去咗，咁個 quota 係大概40% 嘅同學會去咗某一個 theme 最多。咁你問我會唔會有限額咧？其實社會學應該就唔會嘅。其實我哋要睇到時第一年嘅時候，我哋會問同學你想選修邊個方向，然後我哋會再到時按住當時嘅情況再決定個數目係有幾多嘅，係啦。咁所以我都希望同學明白點解我哋咁樣做，我哋希望確保即係盡量最大化我哋呢個課程嘅所有同學佢嘅升學嘅機會。或者有冇其他人有問題？你好啊，請問聽唔聽到？聽到，你講啦。係，咁我咧就一方面收到咗Poly HKCC 嘅 psychology 嘅 assault 啦，另一方面係Space CC 嘅 social science 嘅。咁我主要想升翻讀 psychology 嘅 master 啦。咁我如果係升翻八大嘅話，我都係 aim CU 或者City 嘅 psychology 嘅 bachelor 嘅。但係一方面咧，我想學多啲嘢，涉獵多啲啦。咁social science 咧係有社會啊、政治嗰方面，再加埋 psychology 噶嘛。而 Poly CC 嗰邊嘅話，就主要係得 psychology 嘅。咁所以我有啲糾結，有啲 struggle 啦。咁我都想問翻，如果 Year 2我揀咗 psychology 嘅話，係會學到啲咩啊？因為 Poly CC 嗰邊咧係有生物啦、性格同埋社會心理學嘅。咁我就想問翻Space 呢邊會學到啲咩咁樣咯？唔該。OK，咁喺我哋呢個social sciences 嗰度咧，如果你揀咗 psychology 做 year 2嘅 theme 咧，咁我哋就會有4個 specialism 嘅科俾你哋嘅，俾我哋嘅 psycho 學生嘅。personality 即係性格啦，我哋都有 social psychology，我哋都有，我哋亦都會有一科叫做 abnormal psychology 啦，異常心理學就會係讀唔同嘅，了解唔同嘅精神病啊，佢哋有啲咩 cause 同埋有啲咩 treatments 啦，同埋我哋亦都有lifespan developmental psychology，即係 developmental 係 track 你透過你throughout 一個人嘅 lifespan，由 BB 仔去到小朋友、青少年同埋大人同埋長者會有啲咩唔同嘅psychological 嘅 differences 同埋changes。同埋除咗呢4科之外咧，亦都我哋 Year 1嘅同學咧，其實係需要讀2科心理學相關嘅課程，包括心理學導論啦，同埋另一科叫做 Intra and Interpersonal Competency， 學人際關係點樣去同其他人相處，我哋點樣用心理學嘅角度去處理我哋同人溝通，或者點樣去表達你自己。咁有同學問呢一個design 可唔可以升翻去 design？ 咁或者阿輝或者 Jarvis 可能再簡單回答呢個問題。我篤一篤嗰個 comment，我未睇到落去出嚟。係佢話去到 poly 嗰啲，可以重複一次個問題。
有機會升讀 PolyU 嘅 design 哦。係。哦，其實我都係咩 MCCS，不過我可以答嘅。咁其實以往MCCS 嘅畢業生其實都係有多元嘅出路。咁當然我哋都有，即係 MCCS 學生亦都有升讀 PolyU Design，因為 Poly Design 其實轄下有唔同嘅主修科啦，例如有 Social Design 啦、Advertising Design 啦。咁所以 MCCS 嘅畢業生咧都係以往都有機會去升讀理工大學嘅一個設計學院啦，同埋因為理工大學嘅設計學院咧近年就有一個 revamp，即係佢哋其實就想同學學唔同嘅 design skill set 嘅，咁所以係絕對可以升讀到 design。我哋個課程咧有同學問關於英文授課嘅問，係咪會有一啲相應嘅支援去令到同學適應全英文嘅教學？當然會啦。咁我哋同學我知道有我哋個學生咧有一定比例嘅同學咧，其實係嚟自於中文中學㗎。咁其實所以我哋老師雖然我哋學院咧係強調用英語作為主要嘅教學語言啦，但唔代表我哋同我哋完全唔會理一啲同學，佢如果用英語授課有困難嘅時候，我哋都會有相應嘅支援啦。咁其實最主要嘅都係同學主動啲問老師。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咧，咁老師我哋嘅同事亦都唔會太介意咧，可能用中文去俾少少，即係喺課堂以外咧，可能回答同學嘅問題嘅。咁就希望盡可能咧，去令到同學更加容易適應全英文嘅教學。Hello，想問下，我想問下，即係我係睇咗個 leaflet 啦，跟住我發現可能有啲科目唔係咁啱我想問下，如果而家轉科係可唔可以，即係定係一定要等開學先，或者係已經唔可以轉科？我想話俾同學知道咧，如果你想轉科咧，喺我哋而家學校嘅程序咧，其實係你需要咧重新報名嘅，俾報名費重新報名嘅。咁你話轉去其他學系或者其他課程啦，咁好老實嗰句就係咧，而家我哋學院大部分課程咧，其實已經收得差唔多七七八八㗎啦。咁包括我哋嘅 social sciences 嘅 program 啦，geography program，如果你有留意咧，我哋今日已經係我哋JUPAS 放榜DSE 放榜之後嗰一日咧，其實我哋已經收滿咗，然後我哋已經暫停收生嘅啦。咁所以你話轉去其他嘅課程都要睇，當然啦，要睇你同學你想轉去乜嘢課程啦。咁可能嗰個課程咧，其實今日我知道大部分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 program 咧，其實應該會暫停收生嘅啦。咁所以你都要問翻相關嘅課程老師。我唔知你係想轉去我哋學部嘅其他課程啦，定係你想轉去即係社會科學學部嘅另外一個課程？係唔該，我想問下咧，social science 升八大 E13嘅 social science 有冇話你哋有冇幾多 percentage 係有幾多？有冇呢個數據嘅？官方數據咧，我哋有嘅，即係80%接近80%去到八大嘅。但問題係你要先問一個問題，因為每年個收生嘅情況即係大學收生嘅情況都唔同，咁亦都只係做參考嘅啫。但係我亦都要留意係其實同學佢會報讀乜嘢大學課程咧，佢會影響佢升學嘅機會嘅。咁可能喺JUPAS 嘅時候會比較熱門少少嘅科系啦，譬如心理學系啊，咁佢收生嘅分數可能要求會更加高少少啦。咁如果社會學或者係即係國際關係、國際研究呢啲學科咧，咁佢可能就會收分相對地比較低啲，咁可能會再比例會再高啲。同埋留意嘅係咧，八間大學咧其實有專門為副學士畢業生去開辦嘅一啲課程嘅，我哋所謂嘅 top up degree。咁留意呢啲 top up degree 同其他坊間嘅其他 degree 唔同，呢啲 degree 本身係由八間大學八大收咗政府嘅資助之後去開辦嘅課程嚟嘅，所以其實個認受性係非常之高嘅。譬如有啲咩課程咧？譬如如果社會學嘅同學通常都會考慮嘅
係可能係性別研究嘅課程啦，或者文化研究嘅同學都會考慮呢一個課程嘅。呢啲課程係專門為副學士畢業生去開設嘅，或者去香港大學作為例子，香港大學有一個叫做 Social Data Science。呢一科係專門為 associate degree 嘅同學去開辦嘅，所以如果同學報讀呢啲課程咧，其實升讀大學嘅機會就會增加好多噶啦。或者中大社會學系本身亦都有個叫 Society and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呢個 program 本身亦都係為副學士同學開辦嘅，咁所以佢哋如果同學報讀呢啲課程嘅時候咧，中大課程或者港大課程或者其他大學嘅課程，其實升讀嘅機率會比較大咯。咁當然要睇翻同學你要報啲乜嘢，或者係啦。我唔知會唔會答到家長嘅問題？哦，答到啦，唔該晒，唔該晒。留意嘅係咧，同學入讀之後啦，咁我哋每一年啦，即係佢每一個學期出成績之後咧，其實我哋嘅老師咧，其實係會俾翻相關嘅一啲升學嘅支援啦，俾同學嘅。咁同學其實可以拎住佢哋嘅 GPA 啦，可以問翻我哋嘅 program coordinators，睇下我哋如果報大學嘅時候咧，係會俾啲乜嘢支援俾即係佢可以選擇咩大學。可能 Nina 可能都講多少少 geography 相關嘅一啲支援，升學支援。Hello，咁係啦，咁如果淨係針對翻 geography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譬如話一路都會有 admission talk 啦，咁基本上每一年嘅semester one 開始，無論係 year one 定 year two 咧，我哋都會邀請各大嘅大學嘅program co 過嚟同我哋做 admission talk 嘅，咁平均大概我哋都有10場到嘅，咁即係譬如無論係 Hong Kong U 啦、CU 啦、BU 啦、HU 啦，所有相對有收我哋嘅即係收我哋嘅學生嘅 program 嘅老師咧，我都請佢過嚟嘅。咁點解 admission talk 咁緊要咧？咁其實咪我哋 Georgia 做嘅，包括咗我哋而家在做嘅每一個 program code 其實都有 arrange admission talk 嘅。咁你因為基本上嚟一講 program 即係講 program 嘅嗰一位咧，就係將來會 interview 你哋小朋友嘅嗰一個 interviewer 嚟嘅，因為佢哋係個program in charge 嘛，咁所以其實就會俾你更加了解到個大學嘅課程啦，佢哋對學生嘅收生有啲咩要求啦，所以我成日都提我哋啲學生咧 year one 就可以去參加噶啦，你就可以去聽嘅，其實你會知道未來嘅一年你點樣去 prepare。咁其實話就話我哋成個 program 好似2年好長，但其實你由開始9月份開始上學之後咧，你第一年嘅第一個 semester 係12月啦，係咪？然後你攞咗第一個嘅 GPA，然後 second semester 會有 second GPA，咁 year one 就已經讀完啦，6月份你已經收到你嘅 CGPA 啦，呢個 CGPA 已經係你嘅指南針，決定咗你 year two 嘅上學期你就已經開始報讀大學，咁所以其實個時間其實係都幾 pack 㗎，即係其實係我哋嘅內容好豐富啦，然後我哋嘅時間都好緊湊啦，就算喺term break 嘅時間，我哋都會唔同嘅 program 都有各自嘅 internship 啊，各樣嘢。咁除咗 admission talk 之外，我哋無論邊一個 program 都好啦，都有 personal statement 啦，同埋一啲 interview prep 嘅一啲即係面試班，即係幫大家，因為你哋要去面試嘅。即係譬如以我哋 geography 為例嘅話咧，除咗香港大學係淨係睇 GPA 大概係3.8以上直接收之外咧，其他包括就算中大你3.9、4.0都好咧，佢都係要睇你面試嘅表現嘅。咁面試就係你要勇於表達啦，你要識得即係 present 啦，你會即時有啲問題，譬如可能舊年我哋 CU 有個好有趣嘅問題，佢會問你如果而家俾1分鐘你同李家超傾偈嘅話，你會講啲乜嘢？咁呢啲其實就係考你臨場嘅，咁呢啲都會喺我哋平時上堂裏邊，即係或者其他嘅時間幫大家 prepare 下咁樣樣。咁所以 ongoing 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呢啲 workshop 啊各樣嘢。咁你見到我哋成個 Division of Social Science 裏邊嘅升學嘅 percentage 咧，其實都相對都唔錯嘅。咁我哋啲學生其實都好認真、好勤力嘅。有冇家長有問題？你好啊，係唔該，我想問下，Social Science Year One 咧，佢嗰個 group project 嘅嗰個比例係有冇大概幾多 percentage 㗎？我手頭上冇具體嘅數字，但大部分社會科學嘅主修科其實都會有 group project 嘅。咁所以因為其實我哋會覺得同學咧唔係淨係佢要學識點樣
即係同其他人協調同埋協作嘅。咁所以good project 係我哋其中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元素。當然啦，我哋好多時面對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啲同學咧未必識到一啲比較即係所謂可靠嘅同學啦。咁有 free riders 嘅問題啦，咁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同老師俾分嘅時候咧，我哋係其實學院咧會要求咧同事咧去俾分嘅時候咧，會按住個同學嘅喺呢個 group project 嘅個表現係有分數上嘅差異嘅，咁做應該唔會存在呢個 free rider 嘅問題，同埋老師都會俾相應嘅支援同埋去幫助俾同學嘅。咁都希望即係我想強調一點就係喺大專教育裏邊咧，我哋即係喺大學入邊咧，就算喺大學入邊咧，good project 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評核同學表現嘅一個方法嚟嘅。因為我哋其實本身係要 prepare 同學去升讀大學嘅，咁所以我哋課程設計咧，其實都要參考翻大學去做呢一啲課程嘅時候，佢哋會點樣做去設計嘅。所以 good project 咧，其實係即係我會話 social sciences 大部分嘅科都會走唔甩嘅一個部分嚟嘅。會唔會答到 Marcus 嘅問題？答到，唔該晒。有冇家長想問一啲問題？係。唔該，我想問下。係。係，我想問下咧，關於入到呢一個數，然後銜接去 Con U 或者 CU 嘅 Psych 嘅話，係有冇可能嘅事？同埋大概即係每年嘅入學率係幾多咁樣？嗱我先一陣間阿 Marco 我哋嘅social science 嘅 program coordinator 可能會再有相關嘅解釋，但係我只會強調一點咧，你讀任何嘅香港嘅其他院校嘅副學士都一樣噶啦。香港大學嘅心理學系其實係唔會收副學士嘅畢業生嘅。咁佢哋已經同我哋好清晰咁樣去表達咗呢個説法㗎啦。即係簡單嚟講，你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就算 major psychology 嘅同學咧，其實係喺報大學嘅時候咧，如果報 Hong Kong U 嘅時候咧，係需要選擇Hong Kong U 其他嘅一啲專業，咁去作為佢嘅主修嘅方向嘅。咁所以即係可能係心理學相關。如果心理學相關，就可能係Hong Kong U Social Welfare、Social Administration 相關嘅專業啦。中大心理學，我哋亦都有同學係入到去嘅，或者 Marco 再詳細講解。係咁頭先Kenneth 都有講過 Hong Kong U 嗰邊嘅 psychology 嘅情況啦。咁中大嘅心理學咧係都比較困難啲嘅。我哋係有成功，每年都有成功有學生成功入到 CUHK 嘅 psychology。不過你預係非常之 competitive， 可能個 CGPA 係會講緊3.6、3.7。甚至乎3.8或以上，所以我先強調我哋個課程嘅特點，因為我哋第一年咧，我哋係一個 general 嘅 degree，我哋唔會一開始叫同學，即係同市面上其他嘅一啲社會心理學嘅副學士唔同，我哋唔係淨係要同學讀心理學嘅。咁所以同學可以到時係進可攻退可守，成績好非常之好嘅時候，你咪報讀翻心理學相關嘅學士學位咯。咁我哋有呢個機會嘅，但問題係如果你即係成績冇咁好嘅，咁你唔會因為你淨係 major 心理學你會減少咗機會嘅。咁因為你本身都讀咗psychology 以外嘅學科嘅，咁我哋大部分心理學嘅同學咧，亦都會成功入讀大學嘅，但主要係入讀可能係其他相關心理學相關嘅專業啦，譬如包括輔導學啦，包括係社會行政學啦，相關嘅一啲主修方向，譬如 Poly U 嘅 Social Entrepreneurship Program 都有嘅。咁希望我解答到同學嘅疑問，所以正我哋嘅課程嘅特點就係因為我哋唔會限死，即係我哋同其他嘅 associate degree 最大嘅分別在於咧，我哋係第一年咧係俾同學去涉獵唔同社會科學嘅範疇，令到同學咧可以報大學嘅時候可以闊少少。留意嘅係 JUPAS 同 non-JUPAS 最大嘅分別係在於 JUPAS 咧，你只係得一個 offer 嘅啫，但 non-JUPAS 咧係可以同一時間喺唔同大學報唔同大學嘅課程咧，就算同一間大學，譬如城市大學作為例子，係逐個學系報名嘅。
所以報名嘅時候，你可以漁翁撒網報多啲學系，從而增加自己入讀大學嘅機會。咁正正我哋 Social Sciences 或者 MCCS 嘅課程嘅最大特點係第一年咧係唔會限死同學嘅主修方向嘅。咁所以同學報大學嘅時候咧，亦都可以選擇唔同嘅專業，可以揀多啲。我哋亦都鼓勵同學報多啲大學嘅。咁令到佢手頭上拎到嘅 offer 嘅數目增加嘅時候咧，到時拎到 offer 翻嚟，再慢慢問老師究邊個課程更加適合你？咁我咁樣會比較好少少，係啦。唔知會唔會答到心理學嘅同學嘅問題？係答到，唔該。有冇其他家長或者學生有問題？有沒有一些內地來的同學家長的問題啦？我想問下，如果係讀社會科學副學士銜接大學嘅科目之後，我想問下有啲咩係即係可以擔任有啲咩有關政府部門嘅職業，或者係可以考慮啲咩職業？首先第一你要留意嘅係咧，social sciences 畢業嘅同學咧，或者佢唔係淨係 social sciences 亦都我哋喺呢個我哋學部嘅4個副學士課程咧，其實同學都可以報考香港即係完成咗副學士課程之後，再入到大學之後咧，其實你都可以讀翻即係報考政府嘅一啲職級啦，譬如所謂 administrative officers 或者 executive officers 啦。但係我會話我哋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報讀呢啲專業即係呢啲職位可能會有一個優勢嘅地方就係啦。如果我哋報 AO 或者報 EO，即係呢啲比較受歡迎嘅政府職級嘅時候咧，其實其中一個考試嘅內容 JRE 嘅內容咧，其實就係用中英文去寫佢會俾一個 scenario， 俾個情況你嘅，你要用中英文去寫一啲政策嘅倡議。咁正正係喺我哋課程入邊咧，其實我哋會讀公共行政學嘅，咁會讀公共政策嘅制定嘅過程啦。咁呢啲學科都會幫到你去投考政府嘅一啲公務員嘅職位嘅。咁希望我回答到咧。當然啦，亦都譬如如果係讀地理學嘅同學啦，其實你可以如果你之後有機會再繼續進修咧，其實都可以去唔同嘅即係專業職位啦。譬如地理學嘅同學啦，有機會其實譬如我哋有可能去唔同嘅政府部門，包括環保署啦，去做一啲環保署嘅一啲專業職級啦。咁譬如我哋其中一位 part-time 老師啦，其實地理學嘅課程我哋其中一位 part-time 老師其實就係一個環保署嘅一個官員嚟嘅。咁佢會幫我哋喺星期六嘅時候咧，去教同學我哋香港地理嘅。咁就希望同學可以即係同學亦都會講香港嘅一啲政府嘅環境政策，咁令到更加同學更加知道呢啲政策嘅內容。咁希望都答到同學嘅問題。OK， 好嘅，唔該晒。係。咁仲有冇其他問題？或者會唔會關於 MCCS 嘅問題，會唔會有家長想問 ？Media 媒體文化研究會唔會有家長想問問題？或者地理學？有冇家長同學想問問題？我想問下咧，啱啱即係聽講過啦，有人係喺 Year One 嗰陣就 quit ASO，然後可以銜接翻去大學啦。咁如果係銜接翻去三大嘅話，係咪基本上冇乜可能由 Year One 就 quit 到？唔係嘅，如果你想入翻三大咧，咁留意嘅係啦，如果你第一年走嘅時候咧，你要先明白嘅，仲有一點就係大學咧唔係淨係睇你嘅副學士嘅成績嘅，
咁因為你只有半，因為幾時報大學咧？報大學嘅時間咧，就係其實係由即係如果同學今年入讀我哋學院嘅時候咧，其實會係11月到今年嘅11月到2月嘅時候咧，睇唔同嘅大學啦。譬如港大會早少少嘅11月、12月已經截止報名㗎啦。咁中大會遲少少，或者城大會比較遲嘅。咁可能1月或者2月嘅時候報名啦。咁同學其實拎住啲咩成績去報大學咧？其實係會拎住我哋學院第一個學期嘅成績啦，同埋佢嘅 DSE 成績去報讀大學嘅。所以你話有冇機會入讀大學咧？首先轉去山大係有嘅，但係個要求就會比較高少少。咁首先第一啦，因為你得一個學期嘅成績，你好難完全係替代人哋讀咗3年 DSE 嘅成績去替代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嘅 DSE 成績咧，一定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參考。咁首先第一，同學係咪符合最低嘅入大學嘅要求啦？除此以外咧，亦都可能係同學嘅英文成績有幾高啦。譬如港大作為例子咧，一般佢會期望個學生嘅英文水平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同學有冇報讀 IELTS 啊？IELTS 幾多分啦？亦都會係影響佢入讀大學嘅入讀三大嘅機會嘅。咁所以一般建議咧，同學咧其實係會報讀翻 IELTS，就算無論你係即係你 DSE 幾多分都好，可能有同學係 Level 4或者 Level 5，我哋都會建議同學報讀 IELTS 嘅，從而增加自己入讀大學嘅機會。咁係有嘅，咁但當然啦，你預咗唔係多啦，同埋亦都要睇同學報乜嘢科系啦。譬如地理學系作為例子啦，咁中大地理學系咧，地理及資源管理學系咧，其實同我哋聯絡過，我哋同佢哋老師係傾過咧，其實佢哋講到明，佢哋唔會收我哋 Year 1嘅同學㗎，佢哋要求我哋同學讀完2年之後去報讀佢哋第3年嘅課程嘅。咁都要睇翻同學去報讀啲咩學系啦。咁譬如港大其實都有收我哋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或者 social work 嘅，即係佢會收我哋我哋同學讀佢哋嘅 social work 嘅課程，讀佢哋嘅 social work 嘅課程。有冇啲其他問題？讀緊係。I want to ask, what courses can I apply for if I want to specialize in political science? So if you would like to specialize in political science, you shall apply for Associate of Social Sciences programs. So Year 1 student, they have to take courses like Introduction to Political Science. And then, after completing their Year 1 studies, so a student could choose to specialize in international and public affairs streams. So there are 4 subjects, including political economics and also public policy, public administration, etc. So what courses can I apply for if I want to bridge to a bachelor's degree? So you have to choose Associate of Social Sciences. And then, when you complete your Year 1s, so then you specialize in international and public administration streams. So can I answer your questions? If you would like to go to political science departments in local universities. Okay. Yeah. A large number of our graduates, because so they could get into Chinese university and also Hong Kong university specializing in political science. Oh yeah, that was my question. Thank you. 有冇家長有咩疑問？有冇同學或者家長想問一啲問題？如果要搏返上去三大，除咗考慮 GPA，仲有冇啲咩 extra 嘅嘢會考慮㗎？想報翻入三大，除咗 GPA 之外，有咩 extra 嘅嘢考慮？首先第一，英文，你嘅英文
英文係非常之重要嘅。譬如有啲同學咧，其實點解佢好高嘅 GPA 啦，但佢未必入到港大，用港大作為例子啦。咁試過有一年咧，Hong Kong U 咧係俾 conditional offer 嘅時候咧，要求同學咧係有 IELTS 嘅成績要有7分，平均7分，而每一科個細科咧唔可以低過7。咁喺呢個時候咧，有啲同學咧，就算 GPA 爆4咧，咁佢可能英語水平未必過關嘅時候咧，佢考咗4、5次 IELTS 先可以 meet 到個 requirements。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會參考嘅數字啦。咁當然啦，亦都要睇翻同學嘅科嘅表現啦。咁除咗 GPA 之外咧，咁同學嘅面試嘅表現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如果同學因為其實你嘅 GPA 只係可能過咗入大學面試嗰條線，咁個同學可能因為負責收生嘅大學嘅職員啦，其實係點樣去揾同學 interview 咧？佢主要係參考 GPA 嘅，但一邀請咗你去參與佢哋嘅面試之後啦，咁佢哋主要睇嘅唔係你嘅 GPA 啦，而係睇你嘅可能面試嘅對答啦。你點樣回答老師嘅問題啦？有幾關注你身邊嘅社會事務啦，特別 social sciences 嘅同學啦，或者你嘅對答技巧啦，佢會唔會完全唔講嘢啦？咁呢啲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指標嚟嘅。咁譬如所以我哋唔同嘅 program 其實都會提供好多嘅 interview 嘅 workshop 啦。亦都譬如有啲program 甚至會係可能係做 mock interview 係啦。咁俾同學嘅係咁，我哋會俾係啦，咁會俾一啲 mock interview。咁同學可能收到呢啲 admission interview 嘅 offer 嘅時候咧，咁我哋老師佢會提供翻相應嘅支援俾同學嘅。咁唔知答唔答到同學嘅問題？係啦，答到。我仲想問下，即係如果我想銜接翻去三大，即係可能 CU 嘅 Psycho 啦，咁會唔會話有啲咩義工時數嗰啲都會考慮？或者阿 Marco 會補充。好難 exactly 同你講有啲咩要求或者係義工時數係幾多嘅，但係 generally speaking，咁你都應該知道三大、中大係competitive 嘅，比較難嘅。只係可以建議所有想入三大嘅學生去將佢哋個 profile 越 competitive 越 possible。有啲咩方法可以 competitive 啲咧？譬如可能咁成績好啦，寫個 personal statement 啊，或者係有 interview 嘅機會 make sure 呢啲全部嘅都有準備同埋寫得最好啦。亦都有啲咩佢哋係比較中大嗰邊係比較中意睇到我哋啲學生有嘅咧，就係有唔同嘅義工服務或者課外活動啦，同埋可能有一啲對可以講到或者可以再明確地講得出嚟，喺心理學入邊有啲咩 area 係特別有興趣，可能將來做 research 嘅，都係會一啲佢哋會比較想見到嘅嘢喺我哋啲 alumni 嗰度。好嘅，唔該晒。OK，有冇家長或者同學有疑問咧？What internship opportunities are there for political science? So for political science, actually, our programs will offer a range of internship opportunities for our students. So we don't have specific internship for political science students, but we offer internship opportunities. So we contact a lot of local NGOs and also some research centers for internship opportunities. Maybe Marco, would you please supplement? So perhaps for political science, it is not specifically to politics, but we do have a broader internship program for all of our social sciences students, in which students of any theme can benefit from, and it would look good and help you on your university applications. So for example, there are
we this year have a partnership with several community centers in Hong Kong. For example, the one in Caritas, the Caritas Community Center in Kennedy Town, and also in Sai Ying Pun. We also have various NGOs and organizations that are taking on our students. For example, there are some with a specific focus on psychology and providing counseling services. We also have others such as helping out at secondary schools, etc. Yes, all of these can potentially help students from any background, not specific to political science. Thank you. Understood. Also, oh wait, I forgot my question. Never mind. 仲有冇啲家長有問題？Are there any questions from parents and also students？有沒有家長想問一些問題咯？ Oh yes, my question was bridging over to bachelor's degrees specializing in political science competitive compared to other courses? So comparing with other majors, Like for example, I heard you said like it's impossible to get a bachelor's in psychology after like associate's degree or something just now. Yes. So like I was wondering like if it was that competitive or like it's more Perhaps, right. loose. Perhaps I can answer your question, but first let me just clarify what you just said. When we said it was impossible to get into HKU, we were referring specifically to the psychology program. So Hong Kong U has a Bachelor of Psychology program that they specifically separated away from social sciences. Now, to answer your question, politics or political science actually falls into one of our themes called international and public affairs. Traditionally, or typically speaking, this is our less popular theme, which means that it is less competitive as well. So just talking from a statistics perspective, it is actually not the most difficult theme to enter university with. Amazing, thank you. OK， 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家長？仲有冇其他問題？你好啊，我想問下，如果我暫時仲未諗到，如果我萬一有啲咩問題，可唔可以直接打電話俾你哋嗰個入學處嗰個電話㗎？其實好簡單，如果你想問我哋老師咧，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其實我哋4個 program 咧，其實都有我哋個 program 嘅 IG 嘅。咁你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 program 嘅 IG 啦，然後咧因為其實 program 嘅 IG 咧好多時都由我哋課程統籌或者老師去運作嘅。咁所以喺個情況下咧，你通過呢個 IG 啦，係直接私信我哋咧，咁其實我哋都會回答到同學嘅問題或者家長嘅問題。係啦，咁當然啦，你入咗學之後啦，正式拎到學校嘅 email address 嘅時候咧，咁我哋做 orientation 嘅時候咧，其實會俾老師嘅一個聯絡嘅方法俾你嘅。課程統籌，我哋4位課程統籌嘅聯絡方法，你都會喺 orientation day 入邊揾到嘅。咁我哋會你可以到時通過 email 啦，或者係去打老師嘅電話啦，咁去揾翻同相關嘅課程統籌嘅。咁但係而家呢段時間咧，你如果冇學校嘅電郵啦，咁你可以通過 IG 咧，咁我哋都會回答翻同學嘅問題，或者可能4位課程統籌，你將你個課程嘅 IG 擺翻落個 group 度，擺翻個 chatbot 度，令到啲同學同家長可以問翻我哋問題，係啦。你仲有冇其他問題？或者關於 MCCS 或者 Applied Communication 應用傳理呢兩個area 有冇一啲家長同埋同學有問題咧？
好，咁或者我都提一提啦。咁其實如果係報咗 AAMCCS 或者即係 AD 109或者 AD 110嘅同學或者家長，如果再有關於我哋 program 嘅問題嘅話咧，其實聽朝我哋會有一個 program information Zoom meeting，咁就喺聽日嘅10點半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問題嘅話，今晚諗咗之後係啦，跟住然之後仲有嘢想問嘅，咁其實聽日都可以 join 翻我哋嗰個嘅 meeting，咁到時就可以一齊傾下偈啊，或者譬如有啲 Q&A 咁樣樣都可以嘅。同埋我哋嘅上堂嘅地點咧，咁如果係同學就讀呢一個 social sciences 嘅同學咧，咁我哋嘅上課地點咧就會係我哋金鐘嘅learning centre 嘅。咁如果係其餘3個課程，包括媒體及文化研究啦、MCCS 啦、Applied Communications 啦，同埋 Geography 嘅上堂嘅地點咧，會係荔枝角我哋九龍西嘅教學中心嘅。入學之後可唔可以轉科係可以嘅，但係咧轉科嘅時候咧，因為你可能未必收個足夠嘅學分啦，咁你可能未必可以準時2年畢業嘅，所以同學你要諗清楚，其實你要讀啲乜嘢科咯，咁唔好浪費時間咯。工商管理嘅 campus 喺邊一度？九龍灣，但係同學讀工商管理，係咪入錯咗個即係個 Zoom link？ So BBA 會係喺所以 ABA 會喺九龍灣嘅。係 AD 110係。總之MCCS 啦，媒體文化研究啦，包括應用傳理啦、地理學啦，都會係喺荔枝角嘅。OK， 仲有冇同學家長或者仲有問題啦？中文 Level 2係咪需要再考翻考試？同樣啦，我哋唔會建議同學考 DSE 㗎。咁如果要考中文嘅話，我建議同學考翻 IGCSE 嘅。咁因為呢一個考試咧係相對於中文老師話俾我知嘅，咁相對地會比較容易少少，令到同學可以符合到入大學嘅最低入學要求。應用傳理會喺荔枝角上堂嘅。KWC 即係荔枝角，咁UNC 即係金鐘 UNC 或者 ADC。OK， 仲有冇家長嘅問題？係。你好，我想問下，即係我聽你啱啱講話，其實英文 Level 4都係建議考翻 IELTS 嘅。咁有冇話即係比較 recommend 嘅一個嗰啲時段去考 IELTS，即係唔好撞exam 或者其他嘢。Thank you。而家我建議而家係而家或者下年嘅暑假，總之任何嘅 sem break 嘅時候都可以報㗎啦，因為IELTS 嘅有效期係2年，咁所以咧其實你讀阿蘇嗰2年報大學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用而家嘅 IELTS 嘅成績去作為一個即係資料去提供交翻俾大學嘅教授去考慮嘅。所以如果同學呢段時間，如果有啲同學會問我，我可以做啲乜嘢去更加好去 prepare 我哋 associate degree 嘅學習咧？其中一個我哋可以做嘅嘢咧，我或者建議同學去盡快考翻IELTS 英文。無論你報邊間大學，無論係咪三大或者其他大學都好咧，其實你英語嘅成績係絕對係會影響你入到大學嘅機會，因為 social science 本身或者係 media geography 本身咧，其實係都會相對地去比較着重同學嘅語言能力啊，英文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能力大學嘅教授會考慮嘅，所以我哋會建議同學盡快考翻 IELTS 嘅。咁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會後來發現啦，有啲同學走嚟問我哋啦，
即係 Year 2嘅同學會問我，點解有啲同學明明 GPA 低分過我，但係佢冇某一間大學即係佢會有某一間心儀嘅大學嘅 offer，但佢冇啊。咁正後來發現咧，正其實個同學咧，可能係英文未必係達到一啲指標，咁可能就失去咗入大學嘅機會咯。我想問下，咁中文 Level 3使唔使考翻個咩 IGCSE 嗰啲㗎？如果中文 Level 3咧，其實我哋都唔，其實都符合最低入大學要求啦。咁所以其實就應該唔需要再考 IGCSE。反而英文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即係indicator。咁同學都可能最好都考翻個IELTS 係啊，去增加自己入到大學嘅機會。Level 3嘅中文如果中文 Level 3其實就唔需要噶啦。因為大學比較着重，香港嘅本地大學比較着重英語嘅能力多過，當然咧中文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但係符合到大學入個資格就得噶啦。但如果你係本身 Level 2嘅中文或者 Level 1嘅，咁可能你就需要考翻 IGCSE。總之嗰句就係我哋唔會建議同學考翻 DSE 嘅啦。無論你考 DSE 邊一科都好，因為考 DSE 嘅時間咧，其實正係同我哋嘅semester 2部分課程考試啊、做功課、做 assignment 啊、交 term paper 嘅時間重疊嘅。所以如果你即係讀我哋阿蘇咧，其實我哋都建議你集中即係你嘅心機啦，全部花晒所有時間去溫習我哋嘅內容啦，而唔係去考 DSE 嘅。反正兩個嘅途徑都可以入到大學嘅時候，而你之前試過 DSE 佢唔得嘅時候咧，我建議大家都係集中火力去集中你嘅用晒你所有嘅時間讀好啲我哋阿蘇嘅課程，咁樣會比較好少少。Hi. I was wondering, because my Chinese, I can't really read or write Chinese that well, but I can speak Chinese. I was wondering if that was gonna be a problem if I wanted to bridge over to like the top 3 universities in Hong Kong. Be a big problem. It won't be a problem because all courses in our college, they are delivered in English. So that's why if you are so if you could not read and write in Chinese language, so it doesn't really it's not a problem in our college. Okay, amazing, thank you. 請問 你英文 level 5使乜再考啊？嗱，你 level 5咧，其實本身都已經即係當然啦。level 5咧有一個非常之即係相對地比較好嘅成績，但都係嗰句就係，如果同學想增加入大學嘅機會咧，越高嘅英語嘅能力咧，你展現到俾大學嘅教授咧，其實係會增加你入大學嘅機會嘅。咁英文 level 5使唔使？咁我只會話即係 level 5其實可能只係等於IELTS 嘅7分或者7.5分。咁如果你想再進一步證明自己嘅咧，考翻個 IELTS 可能甚至到8分嘅時候咧，咁你大學嘅教授對你嘅英語能力係唔會有質疑嘅時候咧，咁你咪增加自己入大學嘅機會咯。咁當然啦，你話係咪一定需要咧？喺你個情況咧，如果要 IELTS 你個 DSE 係 level 5嘅，可能就可能唔需要考慮，但係都係嗰句，你唔知道大學嘅老師佢可能正就係因為你英語有個同學佢拎到7.5或者8分，咁佢哋考慮呢一位同學，而唔係就係考慮你咯。咁所以你問我係咪有幫助？我只係建議就係我哋老師會建議盡量令到自己個履歷更加靚，令到大學嘅教授去考慮你嘅申請咯。OK， 唔該晒。咁既然你 IELTS 即係你 DSE 考到5嘅話，其實你 IELTS 升到7.5或者8分，其實可能未必係太難。咁你多做多啲溫習嘅話，其實可以做到嘅話，咁你拎住 IELTS 8分嘅話，咁大學更加考慮你嘅申請啦。
咁不如我幫手答呢個啦。如果同學因為當天未能出席嘅話咧，係咪會 upload 上堂嘅資料俾你 review？其實頭先其實一路喺個 chat room 度都好多同學仔或者家長問緊一啲關於係 assessment 嘅 issues 嘅。咁其實我哋返學其實咧，除咗即係有 PowerPoint 有 lecture 老師會講解課程之外咧，其實更重要嘅係我哋 in class 咧係會有 in class assessment 嘅。譬如 geography 咁樣，我哋有基本上15至20% 係 by in class 嘅，即係話每堂完咗之後，其實我哋每堂係3個鐘頭啦，3個鐘頭之後我哋會有我老師唔會講足3個鐘嘅，大概可能我教2個鐘頭到嘅課堂，放個好短嘅 break 或者冇 break，跟住我哋直落咧就會係有個嘅 in class 嘅 discussion，可能係 by mini report，可能你會即刻做個 map，可能你會係做啲 assessment，咁好多有時係 individual，亦都慢慢就會 back blend in 去做 group project，等你即係都可以熟悉你啲同學仔咁樣樣。咁所以你 miss 咗嗰一堂，其實你就會冇咗個 in class 嘅 participation。咁或者喺其他嘅科目，包括咗 media 或者係 social science 咧，都有 participation rate，即係話你堂上面嘅參與率唔係就咁坐喺度，而係你真係要 engage participate。譬如我哋會有問題問你啊，或者我哋會有一啲嘅即係 activities 啊，可能就算啲 online 即時做嘅一啲嘅 performance 啊，或者我哋個 platform 都有啊。咁所以往往堂上面就唔係淨係個 PowerPoint 我哋全部 upload 喺我哋嘅 system 上面嘅。咁但更重要嘅係個 in class 嘅 assessment 啦。咁除咗 in class 之外，頭先除咗講 group project 之外啦，我哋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大專駁翻去大學嘅體制啦。咁所以除咗 in class 之外，我哋亦都好多個課堂會有 midterm 啦，即係中期嘅考試啦。我哋會有做 term paper 啦，我哋會有 presentation 啦。咁譬如以個 geography 為例嘅話咧，我哋大部分學科都係會有考試，即係入翻 examination room，然後揸住支筆，真正做翻考試咁樣樣嘅。咁每一個嘅 assessment 都會睇翻你嗰個學科咁樣樣。咁或者一啲即係 general course、core course 即係通識嗰邊咧，就可能通常會做一啲 group project 或者做一啲 presentation 咁樣樣。OK，再有個同學問入8大嘅機會有幾高，或者我再難 senior year entries 會唔會好難？留意 senior year entries 本身個點解會出現咧？就因為過去咧曾經副學士啱啱呢個學歷啱啱出現嘅時候咧，當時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同學升學有個瓶頸。咁所以香港政府特登咧去俾一啲錢咧，去俾8間政府資助嘅大學啦，去開辦一啲為副學士畢業生去就讀嘅一啲高年級嘅銜接學位課程。所以啲 senior year entry 本身嘅存在咧，就係為咗 associate degree 嘅畢業生去開辦嘅。所以其實你話難唔難？其實所以其實本身有一定嘅數目喺度嘅，所以同學唔需要擔心。同埋咧，其實我哋學院咧同social science 其他大學嘅 social sciences 嘅 faculties 其實我哋有好多嘅聯繫嘅。譬如教育大學啦，即係我哋專門同如果成績比較差，即係冇咁好嘅學生咧，我哋都會提供相關嘅支援。譬如我哋會邀請教育大學咧，佢哋係會特登揾一啲教授過嚟咧，唔單止去入學講座啊，而係佢會即時喺我哋學院嘅校舍咧，譬如上年咧喺金鐘同荔枝角咧，我哋會佢哋嘅教授會特登過嚟咧，去即時去面試我哋學生，去即時俾錄取即係 offer 俾同學嘅。咁亦都有好多同學咧，唔單止拎到教育大學嘅 offer 啦，亦都甚至係會有獎學金嘅。所以咁就其實同學唔需要太擔心我哋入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話會唔會入8大好難啊？我會建議同學其實都就好好地爭取，即係好好地努力咁去讀書，然後其實入8間即係政府資助大學咧，其實難度唔係太大。譬如教大作為例子，教大其實上年係俾咗即係喺我哋安西嘅 interview， 喺我哋金鐘嘅即係佢哋即係直接派咗80個 offer 俾我哋同學嘅。咁所以其實就非常之大嘅數目，咁需唔需要太擔心咯？俾個成績大家就參考上年嘅情況就係啦。如果你 GPA 2.9、3.0、2.8左右咧，其實教育大學啊其實都會俾錄取通知書俾我哋同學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一啲比較受歡迎嘅大學啦，譬如港大啊、中大，可能 GPA 你至少要3.5或者以上先可能有機會啦。但都係嗰對另外一個都睇港大咩課程。譬如港大有啲課程冇咁受歡迎嘅，譬如 social data science 啦，佢可能收生嘅要求會比較低少少啦。
港大嘅教授嚟同我哋做入學講座嘅時候，同我哋講佢哋大概收生可能係3.4、3.3，其實都會考慮我哋嘅同學咯。咁當然你要睇翻個別嘅科系佢嘅受歡迎程度啦，譬如心理學系就可能要求高少少啦。咁希望我回答到同學嘅問題啦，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升學嘅因為正點解有 Senior Year Entry 嘅存在，就係為咗令到副學士畢業生可以升到大學。咁同學學院有冇啲方法令到同學可以 IELTS result 更加好咧？咁留意我哋學院咧，每個學期咧都要讀英文嘅。咁其實我哋英文課程嘅設計咧，其實好多嘅內容其實同 IELTS 考試係有直接相關嘅。咁所以呢啲英文嘅課堂其實係會幫到同學拎到更加好嘅IELTS 嘅成績咯。咁同埋咧，英文學部咧，其實有相關嘅一啲即係workshop 啊、training 啊，俾同學去去預備佢嘅雅思考試嘅。OK，仲有冇啲同學有啲問題？今年social science 收咗幾多學生？我哋冇呢個數據嘅，因為咧我哋派咗 offer 數目咧，唔等於同學最後我哋收咗幾多人嘅，因為我哋最後有幾多 Year One 嘅學生咧，其實我諗好多同學都同一時間會報咗好多唔同嘅院校，所以我哋冇呢個數字啦。係啊。仲有冇其他問題？冇嘅話，其實我諗我哋可以回答多3個問題，咁我哋就差唔多噶啦。咁有冇一啲同學想問一啲問題？仲有冇一啲家長同埋同學想問問題？喂，你好。係。我想問social science 嘅話係咪今年9月中左右開學？有冇話啲咩可以準備咧？就係入學之前，除咗英文能力。我哋入學嘅時間咧，即係我哋所有課程嘅開學時間係9月中嘅。有咩準備？咁當然啦，同學可以先準備個英文啦。除咗英文之外咧，咁我諗其中一個同學需要考慮嘅，可能如果譬如你讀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咧，如果你可能做一啲社會工作嘅即係義務工作，可能會增加你自己嘅 exposure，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令到你 CV 更加靚啦。咁或者其他 program 嘅 program coordinator 會唔會有啲補充？我哋做啲乜嘢可以更加好 prepare 佢哋學？學 Geog 啦，或者任何 program 其實係 sociology 都係嘅，大家可以多啲用下呢個 YouTube，你可以睇下啦嗰啲1 minute of sociology，即係你可以睇下呢啲簡單嘅片，然之後佢可能好快咁解釋咗，譬如咩就叫做 liberalism 啊呢啲即係簡單嘅 concept，譬如 geography 咁，譬如 prophecy 咁，其實有啲好短嘅1分鐘嘅片，將啲 concept 已經大概話俾你知。咁 at the same time 其實咧讀 ASO 又好啦，或者之後讀翻大學都好啦，reading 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嘅，因為 you have to read academic journals。咁所以我唔知道再有幾多同學仔有用開 Google Scholar， 但其實你可以去 Google Scholar 將啲相應你想睇嘅題目，又或者其實你已經有我哋個 program leaflet 啦，譬如話 geography 咁有 intro to human geography，intro to physical geography， 咁social science 有 intro to political science， 咁其實將相對嗰個 course title 擺翻落去個 Google Scholar 裏邊，其實你已經揾到啲好即係一啲比較大嘅一啲 academic papers， 可以 start to get yourself reading， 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 prepare 你嚟緊英文同埋之後嘅 discussion 咯。有個同學問教大升學嘅機會，地理學。地理學課較大嘅話咧，我哋嘅 intake 都幾多嘅，我哋差唔多成30幾個 percent 嘅，咁講緊有時差唔多收到30幾個學生嘅。咁因為較大有2個 stream 嘅，一個就係讀教師牌嘅，即係連埋個 PGDE 嘅，一個就直接讀翻 geography 嘅。咁教師牌嗰個咧就由 Year One 開始讀起，因為你要去做 placement 嘅。如果地理嗰個科目咧，咁通常就會 Senior intake，咁就係2+2個 program，咁就平均都30幾個人啦。GPA 嘅話maintain喺大概3.2至3.6之間，咁你話點解咁大個 barrier？你嘅 interview 咯，我哋有啲同學可能係3.2，但係佢攞到 offer 先嘅，咁呢個都係 follow 翻頭先我哋 division head Dr. Kenneth 講嘅意思啦，就係你越早
我哋嗰個 program prof at U 叫 Brian，佢每年都嚟同我哋講嘅，佢每年都提啲學生嘅，你越早有 complete cert，即係話如果你本身英文係2或者中文係2，你越快已經 complete 咗張 cert，有埋 IELTS 同埋 IGCSE 咧，佢哋就會越早收你嘅，因為即係你個 cert 已經 complete 啦嘛。咁所以如果你而家 prepare 緊嘅話，我哋9月16號先開學啦，係可以考定咗 IELTS 先嘅。即係較大嗰個收分咧，平均大概都係即係每一年都唔一樣嘅。我哋最低就有試過收過2.6，咁但係真係要好嘅 interview performance 嘅。咁但係呢2年個 score 大概都 around 3點幾咯。唔好意思啊，我想請問一下咧，頭先提到話 ICGSE 咧英文咧係要達到幾多分先會啱嗰個大學要求啊？唔該。 IGCSE 係中文科，IELTS 先係英文。ICGSE OK，係啦，IGCSE 係中文嘅，IELTS 係英文嘅，而英文就係6.0係 minimum。6.0，如果同 IB 去拉翻，如果 second language HL 可能係5分，等於 IELTS 嘅1分到啊？呢個可能真係要問翻 admin team 去 cross check 翻嘅個 details，係啦。咁但係 overall 大學就係講明6.0至6.5之間咯。OK， 好，唔該晒。咁所以未準備嘅可以早啲準備咯，因為 IELTS 其實就可以無限考嘅，你可以第一次考咗先睇一睇同埋係啦，早啲準備，辛苦晒。唔該晒，好唔該。唔該，我想問下，因為我今年我係 retake 咗中文嘅，但係我今年中文係考咗 level 2出嚟啦，但係我上年已經係達到個 minimum 332，咁我想問下我會唔會需要特登再交多張 cert 去即係俾大學嗰邊嘅？如果我想申請啲 offer 嘅話。你介唔介意問多次你嘅問題？即係我係上年同埋今年我都有考 DSE 嘅。我上年就已經考咗332、33嗰個，即係入大學最 basic 嗰個 requirement。但係我今年都有再考多次啦。但係我中文我係 level 2咗嘅，今年係。咁我想問下即係需唔需要再交多一次嗰啲成績俾大學嗰邊？但你而家諗住 non-JUPAS 報名？係。我有少少 confused，即係你依家係諗住攞 current 嘅 DSE 做 combined cert，跟住報名 JUPAS。係啊，但係我想問我會唔會即係我最後當嘅成績係 non-JUPAS 係咪都可以 combined cert 咁樣報，定係我要再考 IGCSE？但係你今次 combined cert 嘅中文 pass 咗未㗎？我中文 combined cert 係 pass 咗，但係我今年係考 level 2咯。但係舊年就 pass 嘅。係舊年係全部 pass 晒。OK，呢個可能要真係問翻mention 即係譬如你諗住報邊間 U，你就要問翻嗰間 U 嘅，即係真係 email 翻或者直接 call 佢哋問一問佢哋嗰個即係認受性咯。OK，好，thank you。唔該晒。咁但至於你話我哋讀完阿蘇之後 combine cert 有嘅，我同學做 combine cert 嘅，但係我都係align with Dr. Kenneth 咁講啦，因為其實你再去考 DSE 你係會難過你去考 IELTS，你都會難過你考 IGCSE 嘅，所以其實就真係冇乜必要。我哋都好多年好多同學仔嘗試，但係會好辛苦，同埋都未必做到個效果咯。因為你哋問我哋嘅話，其實你9月10號之前係最得閒嘅。一開咗學之後，其實你想象下你要上堂啦，3個鐘頭 OK，咁啲堂有時會有天地啦，可能要排啦，然後9月份你好似覺得仲喺度，即係我成日都同我 orientation 都同學仔講嘅，你9月16號開堂，第一堂係咪？咁但係其實你上12堂嘅啫喎，第12堂之後就已經考試嘅咯喎，咁但係第7、8堂開始已經開始交 paper、交 midterm，跟住然之後交 presentation，所以你11月係忙到直情係即係有好多份 assignment，咁基本上12月4號係所有功課嘅 due day，咁就冚聲啲嘢就會好似即係放煙花咁樣就完咗啦。咁所以一開 sem 其實會好忙嘅。所以我哋一般建議咧，就係開 sem 之前啦，或者完 sem 之後啦。我哋幾時完 sem 咧？我哋講，一般係5月、6月嘅時候咧，就會完咗一個學期噶啦，一個學年噶啦。咁同學可以喺呢段時間去報讀呢個 IELTS 啦，咁做或者係 IG 或者係其他科所以你就可以更加做好準備自己啦。
暑假嘅時候。OK，各位家長仲有冇我哋問多2個問題，有冇問題？想問下咧 curriculum 啦，同埋一啲 curriculum 相關嘅內容啊、資訊啊，可以喺邊度揾到啊？對於想預習嘅話，係 for 邊個學科？ for social science。 Hello， social social science science 係 social science 個 program leaflet 咧，which include 埋所有會讀嘅咩科啊，同埋其他相關嘅資料咧，我啱啱 upload 咗喺個 chat box 嗰度。好嘅，唔該。同埋你未開學之前咧，我哋有 orientation 嘅，咁你到時可以問翻，因為到時我哋唔同嘅，譬如心理學嘅老師啊、社會學嘅老師啊、教政治科學嘅老師啊，都會坐喺度嘅。咁你到時可能揾翻相關嘅老師，叫佢推薦1-2本書俾你去做準備。咁關於學費嗰度咧，我諗我哋個學院嘅課程啦，associate degree 嘅課程啦，咁就一係62,000，一係64,000嘅。64,000咧，地理學係64,000嘅，因為地理學嘅課程咧點解貴少少咧？因為我哋有好多嘅每一個地理學嘅主修科都有 field trip 嘅。咁 field trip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有做我哋其實唔會要求，譬如我哋有個課程叫 Urban and Regional Development in China， 同學要去到我哋鄰近嘅城市去了解中國嘅城市發展嘅。咁我哋係會直接去即係安排呢一個旅遊巴，將同學送到去內地嘅城市。咁所以佢嘅成本會比較貴少少，所以學費會比較貴嘅。咁其餘嘅課程咧都係62,000蚊。咁可能 AAAC 啦，咁可能要即係佢因為佢係一個新嘅課程啦，咁佢即係我應用全理我哋未有呢一個持續進修基金嘅。咁但係大部分嘅我哋嘅學院嘅課程啦，同學係可以申請即係譬如佢嘅中英文課程啦，或者數學嘅課程啦，其實可以申請政府嘅持續進修基金咧，去拎翻相關嘅資助嘅。或者阿輝再補充。都有 post 嗰張相，再重複再 reply 咗 Amy 咁，佢個問題就係其實都有啲政府嘅相關嘅資助同埋關窿嘅 scheme 可以去申請嘅。咁 CF 嗰邊就要再留待學院去 confirm 係點樣嘅處理。咁但係我哋應該就8月尾或者9月頭咧，學院有一個統一嘅迎新人，咁屆時咧學院嘅admin staff 咧就會同同學去 confirm 一次申請嘅程序啦，大約金額係幾多啦，同埋會有幫助同學去申請嘅呢個步驟嘅。咁當然我除咗學院嘅統一嘅迎新日就會喺 KEC 呢度舉辦之外咧，我都會為應用傳理嘅同學咧會喺我哋暫定，即係其實都幾 sure 會喺 KWC 啦，即係荔枝角嘅上課場地會做一個專課應用傳理嘅學生嘅一個迎新日，咁屆時亦都會再有更加多嘅資訊提供嘅。OK。我哋最後一個問題，有冇同學同家長想問關於我哋課程嘅問題？仲有冇？唔該啊，唔好意思。我想問下關於地理課時嘅。我睇首先第一個問題，我想問我睇到 IG 嗰個嘅 post 好似話有啲 overseas 嘅 field trip， 想問下係咪真啊？即係我想問而家仲有冇？第二個就話我啱啱聽唔清楚，可唔可以再複述多一次地理課時係有咩可以預習啊？唔該晒。OK，多謝你對 geography 嘅興趣啦。係啦，咁 IG 其實我哋overseas field trip 咧就一路 ongoing 都有嘅。過往啦，跟住我哋舊年就上年就去咗英國嘅。咁然之後亦都去雲南，咁我 regularly 都有去中山一個 farm 去做一啲 site visit，係依兩期翻，我就 align 翻我哋 sustainable 即係可持續發展嗰方面，因為佢係一個 sustainable 嘅 organic farm。咁下年我哋而家應該已經同 Oxford 就傾好晒，就係會去牛津大學嘅，咁就同佢哋嘅地理系會有合作。咁你哋就直情喺嗰邊嘅地理科老師會有個暑期班咁樣同你哋一齊上。咁當然呢啲全部都係唔係 compulsory 嘅，都要報名啦，要睇翻你 GPA 啦，各樣嘢嘅。咁如果課預習咁樣啦，你都係啦，譬如頭先我哋
今朝我都有個 admission talk 其實講咗嘅，譬如 Intro to Human Geography，你可以睇翻我哋嘅 leaflet，睇翻我哋嘅學科，每個基本上 specialism 就係你 compulsory 必修科噶啦。咁你見到有 GIS 啦，即係地理資訊啦，有人文地理啦，有呢個物理地理啦。咁呢啲其實你都可以上網簡單啲可以睇 YouTube 睇一啲短片，睇下究竟個 concept 係啲乜嘢。咁或者咧就可以 download 啲 journal papers 望一望咁樣樣。或者最簡單嘅各位可以行翻去圖書館。然後咧揾翻我哋相應嘅，譬如 Intro to Human Geography、Intro to Physical Geography，你會見到有好幾本大嘅 textbook 都可以咧攞嚟睇一睇嘅。咁我唔建議你需要去買 textbook，因為我哋都係用大學用書啦，都成900幾蚊至1000蚊，甚至都有啲喺香港買唔到嘅。咁到時上堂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基本上 scan 定晒俾你哋咁樣樣，同埋到時你哋都會有 library access 喺 Hong Kong U。咁我成日都鼓勵大家用多啲圖書館，即係睇多啲書咁樣樣咯。其實唔單止地理學嘅，所有 social sciences 嘅學科咧，譬如 sociology 啦，其實你喺大學嘅圖書館都會唔止大學圖書館，其實香港所有嘅公立圖書館都會揾到相應嘅一啲導論嘅科。可能如果同學英文唔係太好嘅時候，可能用睇一睇中文嘅咩社會學導論啊、政治學導論啊，呢啲咁嘅書籍都會幫助你更加適應到我哋學院嘅課程嘅。咁亦都可以揾翻相關嘅課本啦，咁會幫到你啦。咁關於我哋嘅 IG， 可能我哋 MCCS 嘅IG 可能俾一俾同學。咁再補充有咩海外嘅？頭先阿 Lina 阿秦博士去提到話地理學嘅同學可以去一啲 field trip 啦，但唔單止地理學嘅同學嘅。咁其實 social sciences 嘅同學咧。無論 MCCS 又好啦，Applied Communication 應用傳理都好啦，或者我哋 social science 同學咧，我哋 division 啦，我哋社會科學學部咧，其實有一個即係雲南嘅考察啦，我哋同雲南大學咧係有合作嘅，咁我哋同學可以報去即係 e-learning field trip 啦，又或者係亦都我哋嚟緊會同廣州嘅即係華南理工呢一個華南地區一個非常之大灣區一個非常之著名嘅大學啦，我哋又會有一啲考察嘅活動嘅，咁同學都可以報名嘅，咁我哋亦都會有相應嘅一啲除咗我哋學部舉辦嘅活動之外咧，我哋學院整體咧，其實都會有一啲海外嘅一啲實習啊，或者一啲活動俾大家嘅，譬如可能去今年可能去到西班牙啊，或者摩洛哥啊，呢啲咁嘅海外實習都有嘅。咁到時同學留意翻我哋學校嘅counseling team 佢哋準備咗啲乜嘢嘅 field trip 俾同學。咁係啊，我哋有提到華南理工大學，我哋嚟緊會同華南理工大學有一個合作，佢哋會提供一啲service 即係 tours 俾我哋同學嘅，係啦。我哋會簡單嚟講就係我哋會派同學去，即係喺應該係暑假或者1月嘅時候咧，而家仲傾緊嘅細節嘅，但我哋會派同學去華南理工嗰度咧，佢哋嘅老師咧係會俾一啲課堂俾我哋同學啦，亦都會帶我哋同學去唔同嘅地方嘅，係啦。OK，咁我諗我哋回答到大部分嘅問題㗎啦。咁如果同internship student 係 internship chance offered by Hong Kong U Space，唔一定嘅，所以同學應該要主動爭取呢一啲實習嘅機會咯。咁我哋會實習嘅機會咧，當然我哋已經提供咗好多譬如今年已經有超過100個嘅本地實習機會，同埋我哋有接近100個海外實習機會嘅。咁但係同學哋都需要自己主動去報名去申請咯。咁所以係啦，咁我諗我哋今日個環節差唔多啦。咁如果同學仲有啲咩問題，或者家長有咩問題咧，可以 follow 我哋學院嘅我哋課程嘅 IG， 咁我哋老師會答翻同學相關嘅問題嘅。OK，或者我哋嘅即係 program leaders，你將個 IG 擺埋個chat textbook 度。係啊，咁如果你哋頭先我哋已經擺咗上去㗎啦，無論呢份好定 IG，你哋趁而家我哋未 offline 之前咧，盡量 download 咗啦。因為一 off 咗之後咧，咁其實個 chat box 都會完咗，咁所以你哋盡快 print screen 或者capture 翻個 IG。咁其實就算冇咧，你上翻 Google 打翻 Hong Kong U Space Associate of Geography 或者 Hong Kong U Space Associate of Social Science IG 咧，其實都會喺翻喺度嘅。
咁其實都補充翻啦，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啦。咁尤其好多家長啦，都好辛苦。咁呢幾日相信大家都好忙噶啦。咁 before 而家到 JUPAS 放榜同埋開學之前，其實仲有時間嘅。多啲同即係身邊嘅其他嘅老師啦，或者其他嘅唔同嘅即係 department 啦，都可以傾多啲，諗清楚自己真係中意做啲乜嘢。咁同埋嚟緊送俾你嘅小錦囊，到Asso degree 又好，入到大學都好。尤其如果你係 marginal case 嘅，好好地傾下究竟你而家嘅大學排位點樣擺，亦都有機會可能仲即係入到八大，即係你心目中嘅八大嘅。咁無論入到Asso定大學都好，頭先啲同學仔問一個好問題，好緊要嘅就係Totem 講過嘅，入到Asso同埋大學咧，所有嘢嘅自主性咧喺你哋度嘅。咁所以自主性喺邊咧？大家麻煩記得 check email，OK？無論係 internship 好、scholarship 好、program 好，其實都係 by email 通知你哋。咁所以如果你唔 check email 咧，你會 miss 咗好多好多嘅機會嘅。咁所以未來之後即係嘅2年同埋4年嘅時間咧，大家就可以即係 enjoy 你哋嘅 life 啦。OK，如果同學冇乜其他問題或者疑問咧？OK，咁我哋今日嘅活動嘅環節就差唔多啦。咁好多謝同學同家長參與我哋呢一個event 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隨時歡迎去 IG 去聯絡我哋嘅。咁好啦，拜拜。